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迷你白蓮蓉月餅，今日同大家整月餅喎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有6個呢迷你月餅嘅份量嘅，就係有100個 gram 嘅中筋麵粉，360個 gram 嘅白蓮蓉，我係揀低糖嘅。咁呢就有6隻呢就係鹹蛋，60個 gram 嘅糖漿，20個 gram 嘅油，同埋5個 gram 嘅鹼水。準備好所有嘅材料，我哋可以開始做啦。我哋首先呢，就將啲糖漿呢就放咗喺個碗度先，跟住呢，就係加我哋嘅鹼水。咁我哋呢，就係撈勻佢，鹼水呢，就會令到嗰個月餅呢就會顏色深少少噶。跟住我哋呢，就係放我哋嘅食油啦。嗱，我哋攪佢，大家都溝勻咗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將預先篩好咗嘅中筋麵粉呢，就分幾次，慢慢咁放落去攪。嗱，慢慢咁放，慢慢咁樣呢，撈勻佢。你見到呢，佢而家好似咁樣，平時嗰啲餅皮嘅感覺啦，你見到嘛？咁我哋可以放隻手落去呢，就係咁以猜佢幾下就得噶啦。我哋試下撳下佢，見到佢唔黐手咁就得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放喺室溫嗰度2個鐘頭，然後呢，就將佢呢猜成6份嘅鹹蛋。我哋呢，就係淨係愛個黃嘅啫。嗱，咁我哋呢拎個黃出嚟，就將啲白呢就分開佢，唔好俾啲白黐住，如果唔係呢就會鹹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呢就係放2大湯匙嘅玫瑰露。嗱，放咗啲玫瑰露之後呢，我哋輕輕咁樣撈佢，咁樣呢，連佢呢就係如果有黐喺上面嘅蛋白呢都會甩晒噶啦。咁我哋跟住呢就噴少少嘅油咯。咁我哋就放焗爐度焗160度焗5分鐘就夠噶啦。準備晒好嘅材料，我哋開始整個餡啦。我哋將360個 gram 嘅白蓮蓉呢，就分成6個，一個呢就係60個 gram。個餅皮嘅粉團呢，我哋就將佢呢50個 gram 就1粒，猜成6粒。我哋而家先做個餡先。嗱，呢個呢就係個白蓮蓉啦。咁我哋呢就將佢喺中間呢就壓一個窿喎。你睇下，就係將佢壓成咁樣。咁我哋就可以呢，就係將個鹹蛋黃呢就放落去，然後呢輕輕咁用個虎口咁樣夾住佢，然後呢用個手指咁樣猜，咁樣撳好佢，然後呢就輕輕咁樣捉到佢好似個大波咁。嗱，咁每一個都係咁樣做。嗱，餅皮，我哋揾一個膠袋呢，喺側邊切開佢，然後呢就將個餅皮呢就放喺中間，用隻手呢，我哋將佢壓扁佢。嗱，壓扁啲，壓好之後呢，我哋呢就係咁樣搓佢，輕輕咁樣搓佢，壓扁佢，壓到佢薄薄一片咁。壓好咗之後呢，你可以拎個餡去度一度佢。嗱，你每一邊呢都留低個位呢，都最少要有1寸，咁就得噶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可以將個皮呢就係包上去啦，放喺中間，然後呢就將啲皮呢咁樣包上去。嗱，慢慢咁一邊咁樣，兩邊咁樣，慢慢咁樣，嗱，收埋一個口。
剩翻嘅呢，將個皮呢推上去，然後搓完佢，咁就得啦。嗱，幾靚？好啦，我哋準備一個125g 嘅帽啦，加少少嘅高筋麵粉啦，或者係中筋麵粉都得，加少少落去呢，咁陣間佢就會唔黐啦。嗱，嗰個餡呢都係一樣，咁我哋咁樣呢，加少少粉，然後捽勻佢，盡量捽勻佢。捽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可以見到個帽啦，我哋將佢呢就個帽呢提高少少，然後呢就係將個月餅放落去，我哋輕輕咁撳佢，見到撳到側邊呢都齊齊整整，好靚咯。見到側邊全部都係好靚啦，咁我哋呢就反轉佢，咁呢就係撳佢幾下。然後呢，我哋就輕輕手咁樣褪佢出嚟啦。哇，個月餅嘅造型就做好啦。每一個都係咁樣做。做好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呢就放落焗爐160度焗5分鐘先。咁5分鐘之後呢，佢就定咗型㗎喇。咁我哋呢就拎出嚟呢攤凍佢，等到佢完全都唔熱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準備呢就係一隻蛋黃，咁樣就係加2匙羹嘅水，咁樣攪勻佢，然後呢就薄薄咁樣喺嗰個月餅上面呢掃一層，掃完之後呢，我哋又要等佢幾分鐘啦，等嗰啲蛋黃汁食咗落去個月餅度啦，然後我哋又再放多一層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放落去個焗爐度，約網係170度焗佢5分鐘，之後再轉方向，又再焗5分鐘，咁我哋嘅月餅就焗好㗎啦。哇，好香噴噴嘅月餅就做好啦。不過唔好咁快食住，我哋攤凍咗，我哋先至可以切㗎。切開個月餅幾靚。中秋節月餅唔一定呢就要去街買嘅，自己喺屋企做都一樣咁好味㗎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